得好好啦，呢啲就飯堂啦，飯堂攞嘅貨啦。度嚟下路都冇得行嘅，所以呢邊呢度咧就比較邋遢啲嘅，因為咧佢呢個時候咧都仲比較多飯堂嘅人過嚟攞貨，所以咧佢啲衞生咧冇搞得咁快住，等陣晏咁多11點零鐘咧，佢就可以清嘅啦。呢邊係以批發為主嘅。佢擺放嘅整體形象啊都唔好嘅，因為佢最緊要擺得多快。呢邊就冰鮮，啊呢度啲冰鮮，都幫手斬賣嘅。呢度就光雞啦，光雞光鴨。其實光雞光鴨，如果係飯堂攞嘅話咧，呢度啲光雞光鴨咧係比較平嘅，但係嘅話咧，如果係零售嘅話咧，佢就係按零售嗰個價錢賣啦。啲鴨。光雞一條街，光雞光鴨一條街，呢度係，呢度就賣魚嘅。靚啦，知道靚啦。啲魚特別平啊，佢又未係死嘅，要死唔死嘅時候就特別平啦。多咗兩條河飛俾你大佬搞掂嘅。呢啲咧？6蚊雞，嗰啲係生猛嘅或者，嗰啲唔係流嘢喎，生猛嘅。我知啊，嗰啲仲生猛㗎，我冇話佢死啊嚇，要死唔死啫，我話緊。5蚊半毫6蚊啊，我要6蚊好啦嚇。睇咪？6蚊一斤，6蚊一斤羅非魚。嗯。13蚊呢條羅非魚，我係要佢起片嘅，起片。今晚諗住煲粥，魚腩玩魚腩14蚊一斤。呢啲魚頭幾錢一斤啊？魚頭15啊。幾斤魚片？我哋呢邊買一條魚，佢都幫手劏嘅。有需要嘅話咧，叫佢切埋片咧，佢都會劏㗎啦，切埋塊嘅。幾片都幫手嘅。我唔起，靚唔需要，我翻去自己切啦，幫我裝好袋就得啦。因為我唔係中午食，我係今晚先食，所以咧我自己翻去切。服務周到，幫手劏好、切好。13蚊一條魚，一餐。呢度係賣魚一條街，
冰鮮嘅雜貨鋪，賣雜貨，啲湯料啊、垃垃雜雜啊啲都有嘅，豉油醬醋啊、米麵啊之類都有嘅。呢條街就咁嘅話咧，就後邊呢啲度咧就良莠副食之類，後邊呢啲檔口就佢呢度咧就都係以比批發貴咁多嘅，啲飯堂嚟攞多。咁嘅話咧，我哋自己家庭人口多嘅話咧，嚟買一袋咧又稍為平過去商超啊，同埋佢啲檔口賣嘅，因為咧佢比我哋買一袋咁多咧，佢又比飯堂稍為貴1、2蚊啦。呢度係良油嚟嘅，佢啲油都好大孔嘅，因為佢都係以食堂為主嘅一啲就。酒都有得批發嘅喺度，白酒，啱啱稱稱，入邊啲就酒啦，10、25蚊一斤。雞蛋點賣啊？4蚊啊！哦，4蚊啊！全部都係咩？唔係。呢度後邊啲5谷蛋咧？唔係啊，有住嗰啲。有住嗰啲幾錢？6蚊啊！6蚊7蚊斤3蚊錢斤。哦。點買啊啲雞蛋啊？4蚊喎。4蚊斤。有字同冇字嘅區分。4蚊斤平過商超差唔多1蚊雞1斤啦，所以咧佢呢度咧就比較多人買㗎。佢如果一批發攞得多之餘咧，佢都仲會再平少少。依家我係零售買一托30個或者買10零個，佢都係呢個價，都係4蚊呢個價。啲雜貨鋪啊，呢度啲雜貨鋪啊，乜都有嘅又係。呢度啲湯料啊，成都一樣有。佢呢個市場係好大㗎，個老細拖住個車油咧，就係啲廠口要㗎啦。即係啲廠有100零200個啊，食油厲害啊，咁佢就嚟攞㗎啦。送出去車度幫佢裝埋車。呢啲好大支嘅油。呢度老細佢就會幫手送貨出去。呢邊咧就燒臘，我哋睇下呢度。呢度就燒臘檔口啦，呢兩邊集呢個就啲麵包啊、粉啊之類。呢邊咧就豬肉檔啦，豬肉檔咧比較多人食，好多條街啦。由呢度牛肉檔呢邊開始，一路過嗰邊都係賣豬肉嘅。呢條就牛肉街啊。牛腩點賣？這種嗎？這種30的。30啊？上面這牛筋呢？有牛筋沒有牛筋是的。來，他手上拿着這條就是了。哦，這裡還有條。牛筋多少？也要30的。也要30啊？這個牛雜碎呢？那牛雜碎？25啊？我這牛碎呢？牛雜碎屬於牛雜的，這是牛碎呢。這裡叫牛碎。牛碎呢？我先看一下哈。
牛筋都係30蚊一斤，牛雜又30蚊一斤，牛碎即係嗱頭尾切落嚟嗰啲咧就25蚊一斤。其實我好多時都係買啲牛碎就得啦，因為佢都係切出嚟嘅，你可以隨便揀嘅。斬埋嗱，買1、2條排骨都幫手斬埋嘅，我哋呢度係由呢度開始嘅話咧，呢條巷開始嘅話咧，都係豬肉檔。豬肉檔，呢邊就青菜批發區。豬肉檔，佢度嘅豬肉消耗量係好大㗎。最多嘅時候一檔啊，佢可以3到4隻豬嘅呢度就。人都花咗我啦。嗱，新鮮豬肉翻嚟，新鮮豬肉翻嚟呢個鐘點，依家個時候9點零鐘。嗱，新鮮豬肉翻嚟啦。呢檔豬肉比較平啊，所以好多依記喺度，你睇下。對，輕一點，輕一點。小辣蛋，花肉點賣啊？啊？花肉點賣啊，靚仔？17吃唔到啊！17蚊斤花肉，餃子、雲吞15蚊8一斤。給我拿點玉米先，要不然還不夠㗎。俾個。稱700蚊到招牌俾我啊！哎，不是，我也找到了，美女。要從這找啊？找不到，沒錢。全場15蚊8一斤餃子。你想都別想。陳皮230、160。真係靚個黃皮啊！比喻到1兩黃陳皮，真係靚個陳皮嘅話，1兩陳皮1兩金個，我聽過就係。嗱，呢邊賣衫褲，嗱呢邊又賣蔬菜，49蚊一條。啲衫好平咧，15蚊。8蚊，呢行係8蚊，8蚊一條。嗱，呢度啲衫8蚊，8蚊。哦，好抵啊！攞房嚟得。今日就同大家逛金湖市場逛到呢度。